歡迎大家嚟到心靈旅館，我係翠翠，我係草莓。喺呢個頻道，我哋會分享吸引力法則同埋關於顯化嘅故事。咁今集嘅內容，我哋講啲咩啊？翠翠，我哋今日咧就會講到事業嘅，最主要咧想分享一啲成功嘅案例啦，就係我自己親身成功嘅案例嚟嘅。係啲咩成功案例啊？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？咁咧，話說喺好耐之前，咁咧我就係見工成功嘅。咁成件事咧就係發生喺大約8年前啦。嗰時我已經開始接觸呢個嘅吸引力法則㗎啦。我咧就有一份好夢寐以求想見嘅工。我係成功去咗 interview 嘅，但係咧我都因為某啲原因啦，我就覺得嗰次見工其實咧就唔係特別好啦，或者係唔係特別出眾嘅。咁我為咗令到吸引力法則順利咁樣降臨喺我身上啦，我就喺我嗰陣時舊公司咧，就將所有我嗰陣時用緊嘅嘢全部 pack 好晒，當係已經係離職咁樣 pack 走晒啲所有嘢，用晒幾個紙皮箱啊，收拾晒我所有嘢。咁喺大約3日之後啦，嗰間公司真係打電話俾我，就真係請咗我。咁好快我就成功咁樣去到嗰間公司度做嘢啦。好犀利喎！咁你有冇寫埋係要幾時顯化呢個願望㗎？嗰陣時咧，我就未識用紙筆寫低佢嘅，純粹咧真係睇完一本書啦，應該好多人都有睇過㗎啦，就係《秘密》呢本書。嗰陣時咧就有用到佢少少嘅技巧啦，就係要將自己幻想喺已經離職喺而家你唔想做嘅職業入邊。嗰時我喺有一個好沉悶嘅工作度做嘅，咁我就好想離職，咁我就喺度諗我應該可以點樣做好咧？咁就開始幻想，如果我已經係有呢個 offer 嘅時候，咁我會點咧？咁我就把心一橫，真係用1日嘅時間 pack 晒我所有嘅嘢。但係估唔到呢樣嘢真係可以係顯化得咁快，3日就可以啊！好犀利喎！係啊，好成功，真係好誇張。咁草妹，你又有冇一啲成功嘅個案同大家分享下呢？有啊，就係我而家咧呢份工作咧，其實係喺半年前啦，我顯化出嚟嘅喎。咁犀利？係啊，因為當時咧，我就喺對上嗰一間公司咧，就做咗一段時間啦，咁就覺得唔係好適合自己喎。咁咧，因為我都學習咗吸引力法則咧，都已經係7-8年嘅啦嘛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有一日咧，就揾張紙同筆出嚟啦，我就寫低咗咧我自己想顯化理想工作喎。咁咧我就寫得好詳細，包括咧嗰份工作啦，係大公司個規模係幾多人啦，係咪上市公司啦，跟住同埋工作嘅地區喺邊啊，跟住同埋你想返工嘅時間啊，幾點收工放工啊，好詳盡。係啊，好詳盡嘅，跟住係連埋有幾多日大假，跟住你公司嘅架構模式啊，自己個職位咧係喺咩位置，我都會列埋出嚟。咁跟住然之後啦，跟住同埋又寫埋嗰啲薪酬福利啊、醫療保險啊，係啊，跟住係想像到成份合約嘅畫面咧，突然間咧唔知點解出現咗喺我面前。咁寫完呢個職業嗰個願望清單之後啦，咁喺1個禮拜之後啦，神奇地咧，唔知點解係好似我幾個月前 send 出去嘅一個interview 嘅 email 啦，就無端端打嚟揾我係 send 咗自己都唔記得。咁當時咧，我係仲喺對上一間公司未離職㗎。咁突然間有人約我 interview，我就慢中咁樣去咗啦。咁跟住就好順利地請咗我。咁我入咗職之後咧，先發現公司嗰個規模啊，同埋我想要嘅職位咧，全部同我喺清單裡面寫嘅係完全一模一樣。哇！好癲啊呢樣嘢。係啊，因為真係好神奇啊！所以如果
大家咧都想同我哋一樣咧顯化成功嘅職業咧，可以都試下我哋嘅方法啦。咁可以揾張紙出嚟啦，咁詳細咁樣列明晒你想要嘅工作嘅模式啦、地點啦，或者係你想要嗰個崗位嘅薪酬福利咧列晒出嚟。咁試一試唔使錢噶嘛。哇！咁你嗰陣時咧列出嚟係咪真係成張紙咁長啊？係啊，都寫咗10幾樣㗎。哇！跟住我係列得好 detail 㗎，跟住一路寫嘅過程嗰度咧，其實你自己都會有一種好興奮嘅感覺，好似自己真係俾嗰份工請咗，但係當時嗰份工係未出現嘅嘛。但喺你寫嘅過程啊，寫薪酬福利嗰啲咧，你就好似置身於自己已經感受到啦，已經感受到自己收緊 offer 同埋簽緊約啊嗰啲畫面啊，跟住就真係好快成功喎。咁我覺得點解會咁快顯化成功？最重要嘅一個要點咧，就係放下，因為我寫完係真係唔記得咗呢件事。係啊，同埋寫嘅時候咧，要俾啲想像力係真係要嘅。係啊，係真係好需要嘅呢個。係啊，通常有埋4感啦，你視覺、聽覺、嗅覺同埋味覺，如果有齊咧，加入喺嗰個觀賞入邊咧，係顯化得係最快嘅。哇！真係好誇張，一個禮拜。係啊，咁跟住當時係因為對上一間之前嘅公司係工作比較忙，咁樣成日加班，咁我已經唔記得我自己寫過呢件事。係啊，好誇張啊！係啊，咁今集嘅分享咧，時間又去到差唔多啦。咁下次會有啲乜嘢成功嘅個案再分享呢？我哋下一集咧就會分享咧顯化愛情喎。哇！呢個真係重中之重啊！大家都好想聽嘅呢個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咁歡迎咧，大家就留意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下集再見啦，我哋。好啦，拜拜。